各位朋友好，又係我 Gary 風流才子嘅 Gary 啊。嗱咁之前冇見一排啦，咁我上一條片都有即係講解下，就即係我之前呢半年忙啲乜啊，咁同埋同大家分享咗啦。我最近有個 trip 啦，就係去即係中國大陸玩，咁同啲朋友飲食，亦都 inspire 咗我好多關於退休嘅一啲特別諗法咁樣。咁因為條片太長咧，咁所以上一條片咧就係出到唔夠一半嗱。咁今日咧就出埋另外嗰一半啦。咁我會 share 下我一啲見聞咁。咁開始之前咧，我哋睇片之前咧，咁都想帶出少少觀點啦嚇。嗱，因為而家其實就啱啱11月尾嘅啦。你見到我而家喺身處多倫多，多倫多天氣 OK 嚇，唔係就係點樣落大雪啊？而家都即係有啲少少飛雪喺度啫。嗱，其實每年嘅呢段時間咧，就係我自己去做 planning 嘅時候嚟嘅。咁雖然咧喺加拿大咧，通常啲人咧就每年係叫2月尾啦，啲人就叫做 RRSP season 咧，咁先至會諗下究竟應該點樣去 plan for retirement 啦、investment whatever。咁又或者去到4月尾要交稅啦，先至去諗。嗱，呢個概念係錯嘅。我哋其實應該年尾就開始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最好嘅時候就回顧翻你之前一年你訂立咗一啲財務嘅目標，例如儲蓄啦、投資啦，或者你諗住未來究竟幾廿年應該點做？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去回顧，你發覺過去一年如果做唔到嘅話咧，咁其實好大機會未來幾年甚至未來20-30年咧，你原先訂立一啲退休投資計劃咧，都未必做得到，未必有成效嘅。所以我特意安排咗一個叫做線上嘅退休策劃講座。呢個 whole new idea 嚟嘅，同以前嗰啲講座係唔同嘅。而個 topic 係乜嘢？以正面嘅態度咧，去解決常見嘅財政煩惱。而日子咧就係2025年嘅12月13號，我哋以 Zoom 去進行嘅。咁係星期六多倫多晏晝4點鐘，或者溫哥華嘅晏晝1點鐘嘅。重複嘅日子係2025年12月13號星期六多倫多晏晝4點鐘，溫哥華晏晝1點鐘。有興趣嘅朋友 email 同我就登記就可以㗎啦。嗱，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講座嚟嘅。咁我哋會 pinpoint 好多常見嘅問題，點解我哋做投資做得唔好，點樣安排退休做唔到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講座會 pinpoint 晒所有呢啲問題。最重要嘅，我哋有埋解決方案，好冇？嗱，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去片啊！上面都有個前多位嘅三呼頭，都係自己影下感受。呢一度真係好多國產嘅車，家庭 van 做得好靚。都話而家而家咧有位銷售處嘅朋友咧帶我哋去睇嗰間屋啦。喺個商場嗰度咧，就通過個商場咧就可以入去個屋苑嘅喎，所以你話幾好啊？呢度啲生活環境真係唔錯㗎。嗱，如果有啲好多朋友喺加拿大未返過香港，未嚟大陸咧，即係會有啲 surprise， 因為我就係啦。佢仲有啲嘢食咧，其實真係個價錢好平，我見到啦。好多麵食飲嘢嗰啲咧，呢一度有間叫蜜雪冰城。杯嘢飲都係幾正，10蚊到啊！要使6蚊8蚊咯，係咪啊6蚊8蚊啦，跟住前間陳文鼎嘅珍珠奶茶都係8蚊。係啦，貴20幾蚊係一啲好貴嘅珍珠奶茶嚟㗎啦。好啊，唔該你。
哇！嗱，呢一啲咧好似即係香港嘅樓盤啊。有少少。係啦，嗱，你睇下，而家入嚟呢一度咧，真係好似香港嗰啲屋苑咁噶。嗱，佢呢一度咧就聽嗰啲地產啊銷售員講啦，原來嗰啲人咧嗰啲露台咧可以咧密封咗佢喎。有啲人裝咗一個好似鐵籠咁樣嗰啲，但係佢話而家咧就監管嚴好多，唔可以立亂裝嘢㗎。係啦。好似我哋以前喺香港咧，當年我哋2002年嗰陣時，我哋買咧屯門愛琴海岸都係咁上下樣嘅。佢話我哋今日咧就去睇啦，睇第三座喎。佢哋叫三棟嘅。係第三棟啊！佢哋咁樣叫㗎。我哋睇下。個富日城。有啲音樂，有啲輕音樂喺度播緊。我等佢開門俾我哋啦。好啊，呢度。都幾靚嗱，啱啱咧個銷售員咧，佢開咗個房門俾我哋睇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幾多尺？呢個124平方米，即係我哋當係尺數嚟計，當佢乘10咯。嗱，咁當然咧，呢啲示範單位係有啲化妝啊，嗰啲叫。佢又唔係嘅，佢咁你有家私啫。家私擺設。佢同我講啊，頭先咁我人哋 brief 咗我先至即係扮下專家啦嚇。佢話呢一啲咧，呢啲石牆咧，呢一縫咧，呢啲係原裝，佢會買樓嗰陣時跟埋嘅喎。嗱，咁當然即係有啲人咧話中意買樓啦，買咩清水樓呢一度有嘅，但係佢話呢一度原裝就係跟晒呢啲地板咁樣，呢一個就即係1240尺啦。嗱，咁啊廚房喺呢一度，我呢啲會煮飯嘅人咧就一定係睇廚房啦。但係樓下好多嘢食喎。咁都唔緊要嘅，有個廚房，就算唔煮嘢都靚靚地都係幾好啊！呢 quartz 嚟㗎，quartz 嚟㗎，唔係木板嚟㗎喎，咁啊幾靚。呢度幾多樓啊？呢度14樓。14樓啊！呢個叫生活露台喎。佢話呢啲叫生活露台咁啊！嗱，佢哋好得意喎，佢哋咧中意咧將啲洗衣機啊擺喺出邊咁啊！我唔知，我估得一度啲人就唔用乾衣機啦。即熱嘅熱水爐啊，收咗喺後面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又入去睇下。咁呢啲咧就即係個樣係即係接近香港嗰啲 style，但係香港我估如果買間咁嘅樓咧，就真係會好貴。同埋會唔會咁容易揾到1000幾尺咧？喺香港？咁我估嗰啲貴樓應該有嘅，我哋未住過啫。係啦，嗱，廁所，佢話呢啲原廠用料嚟嘅噃。即係嗱，佢呢一度即係沖涼啲水就向兩邊射出去咯。呢度有個字眼叫交標嘛，交樓標準啊，頭先佢話。哇喂，呢啲係呢個雲石嚟嘅，呢個雲石嚟嘅，唔係quartz嚟嘅。嗱，主人房嘅廁所，佢好得意啊！佢哋即係有窗台，你真係坐喺度沖涼都得喎，真係。係咯。點解？同埋佢哋呢一度中央冷氣嘅，即係佢將嗰個叫壓縮機啦，我哋喺加拿大就叫嗰個叫 condenser 啦，就擺出邊。咁跟住咧，佢有晒啲冷氣槽啦，即係呢啲係一啲喺加拿大嚟講係啲商業機構先至用嗰啲冷氣槽咯。佢用呢一種形式，咁幾好嘅，即係佢裡面咧就係有嗰個製冷氣喺度咯。嗱，咁啊窗台佢係原裝係咁喎。後面嗰啲舊區咧，嗰個舊區佢係會拆嘅。我自己睇，我跟朋友過嚟睇啫，我都覺得真係幾吸引嘅喎，
幾錢啊？轉頭你估下啦。嗱，呢一度係主人房啦，睇完啦。客房呢啲喺香港嚟講就真係算係大房噶啦。係啊。香港啲主人房我估都未必有咁大。頭先聽到佢哋講話窗台唔計落去個面積度喎。我即係話佢哋講緊咩124平啦，平米啦，佢哋叫啦，就係未計呢，就唔計呢一啲尺數。咁講真咧，就係咪1200幾啦？我想象中應該都係大少少㗎。但係我跟朋友呢2日睇咗幾間樓啦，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比較水分少啲咯，實有㗎啦，我估啊。嗱，3間房，呢一個咧就係即係主要廁所啦，或者公眾廁所，唔係公廁嚟嘅，即係咁叫啦嚇。客廁係咪咁樣叫？幾好啊！即係令我都有諗啦，第時我哋退休、半退休，咁整翻間兩邊住下都幾過癮啊！嗱，幾錢啊？嗱，佢咧就話咧。呢一度有樣嘢好，佢嗰個原來咧上下咧嗰個尺價咧唔會話相差好遠嘅喎。點樣開㗎呢一度？哦 ，OK， 好啊，呢個得唔得開到？我哋行出去，上下咧嗰個尺價唔係相差好遠，呢度幾多樓？14啊，咁好似好高咁樣。可能我哋喺加拿大住慣矮樓啊。嗱，我哋伸出去睇下，住慣矮屋。咁嗱，佢因為嗰個佢哋呢一度全部啲洗衣機咧擺露台，咁因為佢呢一度有兩邊露台啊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擺喺呢一個露台嗰度主露台，咁你可以即係淨係喺出邊擺張台。我頭先見到有人住喎，人哋攞嚟晾衫咯，係咪啊？擺幾棵花咁樣都幾好。同埋咧嗰度咧就係高鐵站，係咪嚟㗎？係啊，個罩嗰度係中山嗰個高鐵站。高鐵站咁幾好啊嚇！我喺呢一度咧，好得意地咧，我哋今日咧即係嗰個前2日搭車嚟咧，我哋都喺直通車站撞到2個我哋啲觀眾。原來佢哋咧都有屋企人，同埋又或者佢哋自己本身喺加拿大，佢喺呢一度買咗屋咧，兩邊周圍住下喎。咁都幾好啊！所以咧，呢一個都真係其中一個 retirement planning 嘅一種方式嚟嘅。好啦，我哋企喺後面咧，呢一度再睇多次啊嚇！呢個地方呢個 unit 幾靚喎，真係。佢話呢個收樓標準，當然家私就唔係收樓標準啦。佢話連呢個鞋櫃都係送埋嘅。估下幾錢啊？呢一個單位？幾錢啊？呢一個好似佢話啦嚇，好似220萬咁上下嘅。咁我覺得好平又唔算話真係好平。不過即係聽講嚇，咁嗰個銷售員同我講，聽講有得傾個幅度可以幾大嘅喎。咁我唔知道呢一度啲文化啦。咁啊，即係我聽好多朋友講，有啲啊都係賣100零萬。咁但係呢一個可能呢個質素高啲啦嚇，我唔知。但係的而且確係靚嘅喎。啲門啊嗰啲啦，一啲係好靚嘅質料嚟嘅喎，幾好啊！好啊，我哋去睇下隔離有個細啲單位去裝下好冇？而家呢度有第2個單位就係對面啊，頭先我哋喺後面，而家過去對面呢個99.59平方米，即係香港即係計翻叫1000平方米，但我唔知1000平方尺，1000平方尺，我唔知呢一個係實用面積定係銷售面積啦，呢啲我真係唔識啊！嗱，你睇下嗱個廚房啦。都算叫幾大㗎啦，即係你如果相對香港嗰啲，呢個真係算大。雖然我哋以前咧住屯門愛琴海岸嗰度咧，再大啲嘅3面嘅，我哋嗰陣時嗰度咁啊用料我自己覺得都幾靚啊！嗱，我唔係好識呢啲用料，雖然我都對家居都有啲研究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嗱，呢啲鋁合金係好厚嘅。咁啊，佢話抽油煙機爐頭嗰啲係包嘅。呢啲抽油煙機爐頭係包嘅，我哋睇下間屋啦。嗱，1000尺淺唔淺咧？嗱，一入咗嚟呢一度咧，就兩邊廳，嗱，感覺上有少少似香港嗰啲叫
600尺嗰啲啦，你講1000尺啦，呢一度個感覺就未係好似不過啦。可能長少少呢一個廳，你望一張 sofa 就可能比嗰啲廳長少少。係啦，佢都係3房嘅喎。係啦，同埋多咗間房啦，比嗰啲廁所。佢呢一度啲廁所用料幾好啦，全部鋪磚啊咁樣嘅。呢啲啊雲石嚟嘅，唔係 vinyl 嚟嘅，唔係一啲塑膠做嘅。呢一度係啦，房係真係 good size 㗎。仲有啊，佢哋講咧，呢一度啲窗咧，仲有一啲疏氣嘅窿嘅喎，即係等間屋冇咁容易受潮嗱，都係中央冷氣嗱，呢啲都唔係話咩特別粉飾過嘅。佢話呢係交樓標準，咁啊2間客房啦。嗱，佢隔離啦，嗱，隔離就係嗰個嘅富日啊，係咪啊？富日城啊，真係好精彩嘅喎，下面嗰度。嗱，另外啦，嗱每間房佢有嗰個自己恆溫啊，恆溫，同埋佢話呢啲衣櫃都包埋，呢啲係幾好嘅。嗱，衣櫃後面咧就係主人房嘅廁所 ，OK。用料好一樣啦，同隔離。啊幾好喎！有個窿喺嗰度用嚟擺洗頭水啊咁嗰啲喎，好冇？我哋行出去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睇一睇啦。覺得點啊？真係有得諗㗎，真係。真係覺得點啊？勤力啲嘅，真係可以喺度買一間。係咪？譬如老豆阿媽住啊，自己間唔中住下都過癮啊！好啊！幾錢啊？呢一度？嗱，佢個標價咧，我記得咧，佢好似話大概160幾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佢話有價講，我唔知佢講到幾多啦，真係。嗱，頭先嗰個佢話220，佢話佢暗示佢應該可以掹住200嘅，或者可能多啲，你要同老細傾啦咁嗱。咁呢啲啊唔知道，但係呢一個咧佢標價160，咁即係言之唔使160㗎。嗱1000尺，佢話1000尺啦嚇，係咪真係足1000尺啊？我覺得冇咯。我以前香港我哋愛琴海岸嗰度900尺都好似咁上下，不過呢一度多個廁所嚇。係咯。咁啊點講都好啊嚇，用嚟安排退休都係一個幾好嘅考慮嚟嘅。啊咁啊〜食物又平啦，咁啊交通又方便啦嚇，咁啊有高鐵，下面有直通巴士，咁啊住又 OK 喎，衣食住行都可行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喺加拿大即係交咗咁多年稅，我哋又唔會話搬翻嚟長住。但係我覺得有得諗嘅，同埋咧就即係我都有啲客人咧真係搬翻嚟呢一度住喎，咁佢啊仲豪裝咗添。所以咧，我遲啲真係要去探下佢啦。好啊，好嘛。咁啊，睇下或者啱啱我哋落去個商場度逛下啦。好啊。俾大家睇下究竟個生活環境點樣。就咁話。係啦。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呢一度咩環境，好嘛？一齊睇。嗱，呢一度咧。呢間餐廳因為今日而家係食晏嘅時候比較少人。嗱，呢啲醬油巴一般打邊爐嘅地方必定會有啦，係咪？咁啊嚟到呢一度啦，熟食嘅嘢菜呢啲唔使講啦，啊！而喺呢一度咧，中山咧，佢哋最多咧就係講緊嗰啲自助飲食啊，大家都見到係咪？嗱，我哋去睇下，去正門睇下啦。相信咧近年咧上嚟中國內地玩嘅朋友或者食嘅朋友啦，呢啲咁嘅自助嘅餐廳好多嘅。嗱，呢一間就唔講得話特別得好緊要，但係唔錯啊，係咪？你睇下嗱，所有嘅海鮮齊晒，有熟食。咁啊，講翻轉頭，佢呢一度幾錢咧？幾錢啊？正價79。79蚊。79蚊已經算正價啦。門口位小姐姐話：我買美團仲係69蚊位咋。嗱，所以我覺得有啲嘢值得探討嘅。我唔係叫你哋過嚟呢一度退休，不過喺呢個大 topic 裏面咧，我覺得值得分享下。入咗嚟個商場啦嚇，頭先啱啱睇完樓，嗱你睇下，喂呢一度
啲國產車好靚喎，真係嗱，喂20幾萬啫，你睇下，人民幣啊，人民幣25萬人民幣，真係嗱我坐過㗎，性能真係唔差嘅。係啊，同埋用料都真係幾好㗎。咁真係20幾萬，你即係等於加紙啊4萬蚊啦。買唔到啲咩靚嘢嘅。普通日本車咯，喺加拿大買。買架高級啲嘅，都高級啲嘅，可能Toyota嘅都唔得啊。係啊。你電話少啲都好嘅，入咗股咯。好旺啊商場。我唔打工嘢，我做日數嘢，我打話忙啊。好大陣煙味啊！前面嗰個人。呢啲咧，因為真係都國內都仲係好多人食煙嘅。你睇下有睡衣賣喎。嗱，睇下嗱呢一度咧，我覺得咧食嘢咧都不妨去即係參觀下。好似嗰條梯直接上食嘢嗰層啊？係嘛？我哋呢兩日食過啲自助餐啦嚇。係啦。咁啊就但係你唔係話下下都食咁多，本地人其實咧收入都比較微薄嘅。我見到好多人咧，其實喺個收入嗰方面咧，尤其嗰啲餐館啊、啲餐廳咧。佢好多時都動咗個牌出嚟請人，咁啊一般咧，我見嗰啲叫做 server 啦，我哋加拿大叫 server 啦，侍應啦，一般嚟講4500蚊，好多時咧都包食住嘅，即係佢有埋宿舍，同埋包唔知2餐定係3餐咁樣。你睇下幾靚嘅。我見到咧，亦仲有好多即係好似啲餐廳仔啦，食下麵啊，一啲碟頭飯啊嗰啲咧，都係20零蚊嘅啫喎。你喺呢啲商場入邊就 fancy 啲啦，啲鋪頭。係啦，嗱呢啲就再 fancy 啲貴啲咯。咁啊，可能係我哋啲遊客啊，或者香港人居多啦。睇下。見下上面有一啲火鍋啊，嗱有啲自助餐係呢個以蠔做主打嘅。順德菜啊呢個。順德菜啊。真係幾精彩嘅。食啦。好多麵食嗱，自助餐咧，我哋嗰日食嗰個自助餐幾錢啊？我哋喺隔離嗰個商場食嘅，用美團買咧就69蚊一位。睇下呢一個自助餐係幾錢啊？午餐係89，晚餐係99。週末假日就全天99。係啊，開蠔啊！幾好啊！唔使一定啦，話要俾幾百蚊先至食到個自助餐。係幾百蚊一圍一張台。成台㗎啦！有我哋喺隔離 Coco City 嗰日咧，係70蚊一位。係啊。6個人食咗400鬆啲蚊。係啊，400零蚊咯。服務好好啊！我想俾 tips，但係都冇辦法，佢哋都冇呢個制度，都唔知點俾邊個係咪？係啦。好啦，咁我估我哋咧呢個中山之旅都應該係咁上下啦。咁咧就我遲少少，我哋深入講多少少點樣安排退休。我覺得咧退休咧唔需要一定住喺同一個地方，每個地方住下都得㗎，係咪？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講住咁多先。咁
記住follow 我哋嘅 channel，subscribe 分享同埋點讚係嘛？係啊，點讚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。 OK good， 就係咁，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各位朋友好，又係我 Gary 啊！嗱，趁現在咧係年尾啦，我哋唔好等到下年嘅年頭或者 RRSP season， 我哋先至去回顧翻我哋喺過去嗰一年咧，我哋能唔能夠做得到原先訂立嘅一啲財政嘅目標咧？嗱，如果你過去嗰一年原先訂立嘅目標都做不到嘅話，其實好大機會未來嗰幾年甚至嗰幾十年咧，你嗰個計劃都係行唔通嘅，你會遇到好多嘅財政煩惱。嗱，所以我特意安排咗咧一個線上嘅退休策劃講座，係用 Zoom 進行嘅，個 topic 叫做以正面嘅態度去解決常見嘅財政煩惱。嗱，日期咧就會係2025年12月13號星期六咧，多倫多晏晝嘅4點鐘，或者溫哥華晏晝嘅1點鐘嘅。嗱，講多次嘅日子係2025年10月13號星期六，多倫多晏晝4點鐘，或者溫哥華晏晝1點鐘嘅。嗱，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同我登記。嗱，呢個唔係普通嘅理財講座嚟嘅，我哋會幫你pinpoint到好多我哋一般人希望達到嘅一啲退休目標咧，遇到嘅退休煩惱咧，最重要嘅係我哋能夠提供到解決方案。嗱，有興趣朋友記住同我登記。嗱，呢個理財講座唔會令你失望嘅。